今日我哋會做 Pilates 嘅5大腹肌動作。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先瞓喺地下，手放喺頭後面，雙腳膝頭哥曲90度，盤骨曲90度。然之後上身遞高，收腹，將左腳伸直，右手擺喺右腳嘅腳眼側邊，左手擺喺右邊膝頭哥嘅內側。吸氣，然之後呼氣，你會轉手同埋轉腳。吸氣嘅時候咧，你好似想將隻手咧向住腳眼嘅方向嗰度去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叫做 single leg stretch 單腳伸直。做4至5下之後咧，去到我哋雙腳伸直 double leg stretch， 手放喺腳眼側邊。然之後吸氣嘅時候，雙腳伸直，手伸直。呼氣嘅時候，將膝頭哥合埋，手打圓圈，翻擺喺腳眼側邊。第二個動作係 single straight leg stretch。單伸直腳，兩隻腳係伸直嘅。然之後吸氣嘅時候咧，將嗰個腳向自己身邊方向去2次，呼氣嘅時候就轉腳。然之後第4個動作係 double straight leg stretch 或者叫做 leg lowering， 係雙腳伸直放下，上身係一路都係遞高，手踭係放開。吸氣嘅時候將腳向地下方向去，呼氣嘅時候雙腳伸直，做4至5下。最後一個動作係單車，就係將一隻腳伸直，一隻腳係曲起。咁你嘅上身就係向住曲腳嗰個方向去，但係要記住，盡量係你個雞翼向住個腳去，